好，咁我呢條片咧就係講24-25年嘅 Paper One Final Exam Paper One 嘅第19條。咁呢個題目咧就係一個好典型嘅一個叫你用呢個 method of computing square 嚟揾個 vertex 啦，因為個 S 就係個 vertex 啊嘛，係咪？咁又有係啲 K 啦即係我哋唔會再見到全部都數字嘅，因為太簡單啦，全部數字 DSE 唔會考咁簡單，因為第19題一定係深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喺上堂嘅時候咧，同大家做過一次嘅，咁個 A 派咁都再做多次啦，等啲同學仔可以再翻聽多次啦。咁先抽題目先啦，咁跟住咧就抽個2出嚟，係咪？係-2先啱，跟住就 x2次啦。咁呢個點抽啊？抽個2係 3k 加2，係咪？兩個都要抽啦，係咪？咁負就要抽個負出嚟，就係咁樣噶。OK？咁你唔熟嘅話就乘翻個-2入去咪變正咯，2乘翻入去個3咪6咯，2乘翻個2咪正4咯，得唔得？後邊冇 x 嘅嘢唔使理佢，照擺後邊。跟住第二步嘅就係攞1分嘅步驟啦，就係將呢一個 x 嘅 term 加一嚿2次，減一嚿2次 ，OK？ 咁加邊嚿減邊嚿啊？就係將呢嚿括弧嘅嘢擺入去裏邊啦。其實正負擺唔擺冇分別嘅，所以我通常都唔擺啦，費事多個負號啊搞亂啦。就係除以2，跟住後邊照抄。比較多步驟少少，因為好多括弧嘅嘢啊，所以寫得清楚啲。好啦，跟住咧第3步就係將個-2乘入去最尾呢個 term 度，因為呢個 term 要拆出嚟嘅，咁所以照抄啦。前面呢3個 term 咧都唔需要理佢噶啦。一陣間先再做嘢，乘個-2入去。我同步地做埋啦，省減啲時間。-2乘入去，負得正2乘以上邊呢個係 3k 加2嘅2次 over 翻4啊，就減。呢度咧，因為我乘個-2入去，即係話咧呢個會出咗個中括弧，所以個中括弧應該淨係包到嚟呢度就停噶啦。跟住就係 3k 加5啦，然後就將呢3個 term 咧，呢3個 term 就變成一個 perfect square 目的就係想做個 perfect square， 即是咧括弧 x 拉落嚟減呢個拉落嚟變做 3k 加2除以2成個嘅2次方，咁呢個就係個 perfect square 啦。後邊加2同呢個2約咗啦，咁我哋就成個份數嚟咯。2呢個通分母變做-6k 加10，呢度咧就係 9k 2次，記住係 9k 2次。2ab 2乘3係6乘2不如我寫多步啦。2乘 3k 乘以2再加2嘅2次，呢度都寫多步啦。3k 嘅括弧2次咁等大家明發生咩事啦？即係咧呢一度嗰個嘅括弧2次咧，就係呢3個 term 嚟嘅。唔好用藍色啦，用藍色會亂啦我哋唔好用藍色，我哋用紫色。紫色就會明啲呢一個就會係呢3個 term 嚟嘅。OK， 後邊就通分母啦。跟住咧前面照抄冇嘢好做噶啦。x 減個括弧可以唔使再寫啦，因為擺喺前面啊嘛個負。OK， 後邊有嘢加就加啦。咁我哋不如快少少啦。後邊冇 9k 2次，2乘3係6乘2係12再減呢一個嘅6就變做正 6k， 4加10係正14。可以短啲啦，份數先短翻少少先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咧就完成咗我哋嗰個嘅 computing square， 然後 A 咧就係-2， B 咧就唔係 B，H 咧就係連埋個負唔使係 3k 加2啫 over 2嘅 K 咧就係最尾呢一個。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已經揾到個 S vertex 嘅 coordinate 啦，就係 3k 加2 over 2逗號 9k 2次加 6k 加14 over 2啦。OK， 都幾撈教嘅成件事，咁冇辦法啦，因為係真係咁撈教嘅。Section B 最尾嗰題冇得唔撈教噶啦，唔撈教分唔到5星星同埋5星嘅水平啦。
咁跟住咧就話啦，而家咧 f(x) 咧就 intercept x-axis 就係 p 同 q， 咁啊 p 啊但係細過 q 嘅，咁然後就再講多個 coordinate t 就係呢個 t-5嚇，然後佢就話啦，有冇可能咧呢個嘅 midpoint of st 咧就 lies on x-axis？ 好啦，成個問題完全唔關 PQ 事，唔使理佢，淨係睇 S 同 T。S 有冇 coordinate？有。T 有冇 coordinate？有。咁而家佢問你佢哋嘅 midpoint 點計 midpoint 啊 ？midpoint 就係 x1 加 x2 除以2同埋 y1 加 y2 除以2係咪？咁而家我哋要睇佢係咪 x-axis？x-axis 喺邊㗎？x-axis 咧就係喺呢啲位置啊嘛，係咪？喺呢個位置，咁即係咩啊？喂，咁即係其實睇緊個 y 啫嘛，係咪？我睇緊個 y 有冇可能係零啊？因為 x-axis 即係 y 等於零，即係其實係計下佢嘅 midpoint 嘅 y 咧有冇可能係零啦？咁所以點計 midpoint 啊 ？OK，t 咧就係 t-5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係唔需要你個 x 嘅 coordinate，淨係攞個 y 嘅 coordinate嚟去計就得啦，所以兩個加埋除以 9k 次加 6k 加14除以2再加-5，成個再除以2就可以睇下佢究竟會唔會係一個0啦。咁咧你化簡呢個先啦，咁化簡呢個就通分母啦，係咪啊？9k 次加 6k 加14就減10，就除以2，就再乘以1/2。嗱，呢個1/2係呢度嚟㗎嚇 ，OK？咁所以咧呢一個嘅 midpoint 咧就會係呢個嘅 9k 次加 6k 加4就除以4㗎。OK 嚇。呢個係個 midpoint of 呢個 ST 嘅 y coordinate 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而家佢問你，喂，呢個 y coordinate 有冇可能係 lies on x-axis， 即係有冇可能係0啦？係咪啊？咁我哋咪 let 佢係等於0咯，然後睇下有冇一個 k 計到出嚟。咁solution 就唔係咁寫嘅，但係你可以咁計，咁嘅會易明啲嘅。加4乘個4個0咗啦，你發覺咁 formula 01咧係 math error 嚟嘅，呢個係 math error， 咁即係我哋就要出一個 delta 啦，出 delta， 咁所以6嘅2次減4乘 A 乘 B 乘 C， 未知佢係咪細過0大過0嘅，但係 math error 都應該知道係細過0㗎啦。咁啊36就減呢個嘅4乘9乘4，答案係144，計到係-108，細過0，所以係 no real roots。咁 no real roots 咧就即係 impossible 啦 ，it is not possible 啦，因為佢冇可能係等於0㗎啦，冇可能等於0㗎啦。咁我哋抄翻成句啦 ，it is not possible that the midpoint 大家唔好學我啲字咁就得啦。midpoint of ST 係 lies on 個 x-axis 啦。OK， 好，咁搞掂咗個 B1 之後咧，我哋就進行埋個 B2 啦。咁 B2 咧就話，整多個 U 啊，整多個 U 點。就話咧佢係喺個 straight line y 等於-13，y 等於-13係一個 horizontal line 嚟㗎，係一個 horizontal line。就話 PSQU 終於有 PQ 出現啦。PSQU 咧就係個 rhombus。咩叫 rhombus 啊 ？rhombus 係菱形啊，菱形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呢個 moment 咧，其實我哋即係畫幅圖出嚟望下究竟發生咩事。首先，幅圖呢一個係一個 open downward 嘅 quadratic form 嘅 parabola 啦，咁所以咧個圖咧就應該會係大概就會係一個咁樣倒轉咗，然後呢個位置係 S， 跟住會有一個 x-axis， 然後呢個咧就會係個 P 點，呢個會係 Q 點，得唔得先？
然後仲會有一個嘅位置咧，係叫做 y 等於-30+，就有個嘅 U 點喺呢度嘅。嗱，點解我話喺呢個位？點解唔話喺呢個位？點解唔話喺？因為佢係 rhombus 啊，因為佢話 PUQS 係 rhombus 啊嘛。即使咧呢一個嘅圖形咧，應該係好工整，唔會歪咗嘅。如果歪咗咧，其實佢就唔係 rhombus 啦。嗱，rhombus 有個特點嘅，rhombus 嘅特點就係佢哋對角線係會垂直嘅，所以佢會啱啱喺對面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咁而佢哋嘅距離會相等。嗱，我覺得好似下邊長少少啦，但係你即總之相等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嘅 S coordinate 咧嘅 Y coordinate 咧，其實呢個嘅 Y coordinate 咧為負噶。嗱，我寫翻靚仔啲大隻少少，你就會明噶啦。呢個位置頭先 S 係咩啊 ？S 係3K 加2 over 2逗號9K 二次加6K 加14除以2，大少少先，等大家睇得清楚少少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下邊呢一個 U 咧就應該係咩啊？就應該係嗱呢邊係-31啦，係咪啊？而呢個咧應該係對稱啊嘛，係咪對落去？所以呢個都係3K 加2 over 2。誒，哇正！如果佢係 rhombus 嘅話，即使呢一個 coordinate 其實同呢個 coordinate 只係爭個負嘅啫，因為佢反咗落嚟係一樣距離噶嘛，因為呢個 x-axis 嚟噶嘛 ，PQ x-axis。即是話我哋而家要計咩啊？我哋而家要計下佢嘅 area。條題目係話叫我哋計佢嘅 area，find the area of 呢一個。好啦，咁點嘅 area？rhombus 嘅 area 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將佢嘅呢個 area 乘以2就掂晒噶啦。OK， 咁但係我哋而家 K 係冇噶嘛，計唔到。但係因為我知道呢一個 coordinate S 反咗落嚟，就會變成 U 嘅 coordinate，即是話咧，我哋嘅方法就係9K 二次加6K 加14 over 2就等於-31，因為反落嚟啊嘛，反落嚟係負所數噶嘛，其實應該係正31啦，冇理由上面係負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其實就係9K 二次加6K 加14等於31乘以2，即是9K 二次加6K 減幾多啊？14減31乘以2等於-48。OK， 睇下計唔計到先。Formula 01會計到呢個係咩啊？睇下先。OK， 係計到呢個嘅，睇下先，4啊，係咪啊？4啊，即係 K， 咦唔係我哋可以約揀先喎，約揀是但啦，約揀先啦，即係3K 二次加呢個嘅2K 減16等於0，咁呢個咁樣寫就好啲啦。咁呢個就會係3K 就呢邊係4啦 ，K 減4啦，等於0。咁呢邊就應該係加4，係咪咁啊？4、3、1、12，咦唔啱喎，唉，都係其實我冇 program 喺度啊，所以咧都係攞翻個計數機撳一撳formula 01。好，哎呀，真係咧，應該3唔係喎，呢個唔係4，睇下先3KK，我部機唔喺手啊，8啊，跟住2啊，係啦，6K8啱啊，呢個係減啊 ，OK， 即係應該係3K 減8，跟住 K 加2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啱啦。誒唔係喎，加8減2咁先啱，因為呢個係加就係8K，跟住減
K 就先係正 2K 啱啦。咁所以 K 咧就係-8 over 3，我話 K 係等於2。咁 K 咧有冇講過係正定負先？睇下先。K 係一個 integer，唔係正負，係 integer，所以咧 K 係-8 over 3咧就要 reject 啦。OK， 咁 K 係等於2啦，掂晒。嗱 K 等於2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計到 S 嘅 coordinate， 計到 U 嘅 coordinate， 係嘛？咁我哋就可以咧就搞掂噶啦。咁但係都要有個底先啦，咁所以都要計埋個 PQ 嘅 coordinate， 咁所以都有一紮嘢要計啊。首先我哋要寫翻個 f(x) 先 ，f(x) 咧就係-2x 2次就加6，代翻個2落去就加 4x 就減3乘以2加5啦，得出-2x 2次就加6一12 12加4 16x 就加減喎，呢個5嚟嘅喎，減1啊。OK， 好咁就濕佢等於0啦，咁撳下機啦。咁呢個咧都唔係靚仔數嚟喎，係咪？唉，又冇好煩啊，好似冇係喎，冇嗰個咩喎，冇嗰個16咁大嘅咩？睇下先。Formula 0一係爛數嚟嘅噃，係咪啊？係爛數嚟嘅噃，咁所以有啲拗教啊。拗教就點算咧？拗教就唯有都要用噶啦嚇。咁我哋就計啦 ，x 就等於-16加，因為爛數啊，所以4唔係未到16嘅2次就減4乘以-2就-1 over 翻2乘以-2，咁得出翻咧-16。嗱，我哋而家計緊係 PQ 個 coordinate 啊，因為計緊 x 等於即係濕緊佢 y 等於0啦。咁呢個16嘅2次就減4乘以-2乘以-1，得出248就 over -4。OK， 好嗱，而家咧我哋個 P 咧就係細啲嗰個，所以係-16減開方根248就 over -4。細階 Q 咧就係-16加開方根248 over -4。好，加埋 S 先 ，S 個 coordinate 咧就係3乘以2加2 over 2逗號9嘅2次加6乘以2，即係用翻嗰條式啊嚇，乘以2再加14，再成個除以2，即是 S 嘅 coordinate 咧2、3如6 8 over 3。然後呢個係9乘以4，再加6乘以2，再加14，就會係62再除2，即係31。唔使計一次先，頭先咪計咗咯。咁 U 咧就係8 over 3，因為佢嗰個 x 係一樣噶嘛。咁然後 y 咧就係-31。OK， 齊晒啦，資訊齊晒。咁我哋喺呢度計啦，好嘛？喺呢度計。咁我哋而家計咧就係個 area of 嗰個 rhombus 啊嘛。咁但係如果首先我哋計咗就係頭先我哋畫嘅上邊呢個部分啊嘛 ，SPQ 嘅呢個三角形乘以2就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嗰個長度咧，其實呢個長度咧就係31嚟嘅，即係呢個係31嚟嘅，係咪啊？個高係31。咁呢個打橫就係 P 同 Q 相減啦，即係呢兩個相減。咁即使咧，我哋唔好撳住呢個唔好啦，唔好撳啦。首先叫有 PQ 距離先 ，PQ 距離係咩啊？就係大減細呢個減呢個，即係-16。咁心水清嘅同學仔咧，其實呢好簡單，16加開方根248就減唔好咁寫啦 ，over 翻-4先，再減-16減開方根248 over -4。咁大家個分母都係-4啦，咁所以咧就係-16加開方根248就減就係加16，減就係加248嘅開方。好啦，兩個-16正16冇咗，248就2嘅開方根248就 over 翻-4。
好，咁即係咧約埋下邊就即係負開方根248 over 負4。咁啊有啲搞笑嘅，個距離冇理由係負噶嘛，係咪冇理由係負噶嘛？咁所以咧睇下先，我咪調轉咗個 PQ 咧，係 Q 大過 P 定 P 大過 Q？Q 大過 P 喎，Q 大過 P 唔通我喺呢個正負嗰度出咗問題？咁啊，咁不如就搞佢啦。呢度冇理由係負嘅距離，咁我哋不如搞佢啦，喺呢度搞佢啦。呢度咧其實應該可以轉翻做正，跟住呢個就負，呢個就正嘅。咁即係呢度咧就會變咗做正啦。咁呢個都會變做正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咁呢個變正啦，呢個變正啦。咁裏邊係冇變嘅，裏邊咧就算我呢個變咗做正，呢邊變咗做正咧，佢最終都係計到248嘅。佢最終都計到248嘅。咁所以咧就喺呢度變做正，呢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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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變做正。咁呢個就變咗做負變正，正啊，呢個2嚟嘅。咁就掂晒啦。好啲正負問題搞掂晒。咁跟住咧我哋就計到啦。咁所以 area 咧 of 呢個 P 咩啊 PSQU 咧就係高乘個底就呢兩個加埋啦，係咪？即係開方248除以2，成個再乘1/2，再有兩個三角形，所以就計呢個。撳計數機31，睇下個答案咧就你可以用開方根又得，用翻小數都得。咁所以咧個答案咧就撳下先，31乘以開方根248除以2，再乘以1/2，再乘以2，答案就係244 correct to 3/6，就搞掂啦。OK， 咁老實講呢條唔算好深嘅，中四嚟講就當然即係難啲啦，煩啲啦。咁但係其實都係一啲代下數啊，咁樣計下數啊啫。咁盡力去理解啦，理解唔到都老實講唔係去到要攞滿分咧，都唔係一定要識晒嘅。咁盡力啦嚇。咁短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